基督教大使命教會嘅弟兄姊妹，主內平安，好高興又同大家喺空中見面。今次咧同大家去分享一段嘅經文，係關於信心呢個題目嘅。但係我只用係希伯來書第11章1到6節同大家去分享。我嘅題目咧係必須信有神。我哋開始之前，我哋有個簡短嘅禱告。親愛嘅阿爸天父，我哋要讚美你，你係嗰位滿有慈愛、公義、聖潔、信實嘅主宰，你係嗰位大能嘅神，你係創造天地萬物嘅嗰位嘅主宰，將你敬拜讚美你。今日繼續讓我哋一齊嘅去喺神你嘅話語當中去學習。信心係神你所賜嘅，但係神啊，你要讓我哋相信你係嗰位獨一嘅真神。我哋嘅信心要讓我哋去堅信有一位嘅神係創天造地嘅主。恭敬嘅將以下嘅時間交喺主嘅手裏邊，求聖靈帶領、光照、引導，讓我哋進入真理當中。我哋咁禱告，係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最近又同Carol 牧師喺雪梨見面，亦都係嚟咗我哋中信嘅Martha嘅辦公室睇咗一下，了解下我哋一個嘅情況。一個好細嘅宣教機構，但係咧我哋呢家都係好着重啦。除咗文字嘅咁樣中信之外咧，我哋喺宣教工作上面咧都係大力嘅去推行嘅。咁所以Carol 牧師、黃牧師都喺7月份就參加咗喺泰南嘅短宣。咁知道咧佢喺教會咧亦都開始去盡量嘅帶動呢個嘅整個教會嗰個嘅傳福音嘅嗰個嘅使命咧都知道大家咧都好努力噶啦。咁今日其實講呢一段嘅經文咧，我相信大家都係已經比較有熟悉嘅。當然啦，呢段嘅經文有好多唔同嘅牧者，大家嘅分享都有好多唔同嘅內容。但係我今日最主要咧都係想大家去知道，其實一個好基本，我哋傳福音嘅時候都係要一步一步嚟，唔好心急。我哋深深嘅相信神係嗰位大能嘅神，可以係將人嘅心嚟到改變嘅。我哋係一個管子，將福音嚟到傳過俾呢啲唔認識嘅人。所以今日咧可能嗰個內容會長，但我盡量控制嗰個時間。必須信有神，呢個係其實對未認識神嘅人、唔信嘅人，呢一個佢哋係必須要經嘅第一步。我哋要傳講福音，傳講主耶穌基督，呢個係啱嘅。但係個步驟次序咧，我哋今日係嘗試同大家去分享一下。我哋要讓人去相信有神，係聖靈工作啦，當然。但係我哋從聖經裏邊咧睇到，神都話俾我哋知咧，聖靈話俾我哋知咧，係有一個正確嘅方法嘅。喺第1到3節，正確嘅方法。跟住咧4到5咧就係有例子喺舊約聖經裏面嘅引用出嚟。呢個新約嘅作者話係咁樣嘅，就係要去相信有神嘅，憑呢個信心。咁你話我都冇信心，點信神啊？即係唔信嘅人同你咁講，你係要信神啦咁樣。佢話我都冇信心，但聖經話俾我聽，唔係嘅。其實神將一個嘅信心放咗喺我哋嘅心裏邊，只不過人係壓制嗰個嘅信心啫。所以咧第6節咧話俾我哋聽係人皆有信。呢度我簡單介紹一下，其實我都係因為明白咗呢一段嘅經文，我喺呢個嘅紐州威公立小學教聖經科嘅時候，聖經嘅課嘅時候，我都盡量嘅嚟到讓呢班嘅小朋友，其實咧係要去認識有一位嘅神。
當然佢哋父母係可能已經係基督徒，或者有啲係希望佢啲仔女係認識基督教，所以就即係填個表就話哦，我嘅仔女係要參加基督教嘅呢個嘅聖經課程，但係佢哋未必係接觸過基督教嘅，亦都冇去教會嘅，所以咧我嘅責任咧就係要盡量喺呢幾年嘅時間，因為咧佢哋通常啦嚇喺一個小學裏邊咧就幼稚園一路讀上去嘅，不過都通常都好多，亦都有好多機會咧佢哋會轉校嘅，因為搬屋㗎咁樣。但係咧我都經過好多年嘅教呢個嘅 scripture class 啦，已經有10年嘅嗰個嘅時間啦。我睇到咧有啲嘅小朋友咧會留喺嗰個小學一路讀上去嘅，所以我嘅機會咧好大嘅，就係接觸呢班嘅小朋友好多年啦嚇，所以我一直嘅嚟到去教導佢哋。我咧好着重咧就係其實喺神嘅創造噶，因為咧佢哋聽起上嚟咧亦都好似好熟悉。我聽好多次啊，老師，但係咧我話唔緊要嘅，我每一次講咧你都覺得係有新嘢學嘅，因為呢個就係聖經神嘅話語嗰個嘅豐富啦，係冇窮冇盡嘅，所以我哋就教佢哋咧有關神嘅創造咯。咁我就從1年班、2年班開始到6年班，我都一定要佢哋背呢節經文啦，創世記1章1節，佢哋當然背英文啦嚇。In the beginning, God created the heavens and the earth。咁呢個讓我都知道呢班嘅小朋友對呢啲經文都係要慢慢嘅認識、相信、接受。呢個係我嘅責任，所以我就解釋俾佢哋聽啦。創造天地係神創造天地萬物，因為佢哋去到中學嘅時候咧，就會有好多個機會咧，接受到一啲嘅無神論嘅衝擊啦。小學可能未有，但係上中學一定有，因為呢個佢哋喺教材裏邊就係當如一個嘅自然科學，就話咧呢個世界咧係大爆炸、人類進化呢啲嘅理論喺佢哋嘅腦袋裏邊咧開始衝擊佢哋。但係呢一次嘅金句，如果已經擠咗喺你嘅腦袋，擠咗喺佢嘅心啦，佢就知道哦。小學嘅時候，嗰個譚老師教我有一節經文就話神創造天地嘅喎，起碼就係有一個嘅對抗，希望神真係有恩典喺呢啲嘅小朋友嘅身上邊，讓呢次嘅經文又將呢啲嘅理論，其實佢哋唔係真理嚟嘅，係理論進化大爆炸咁樣嚟，呢個世界咁樣嚟，將佢拱開去。繼續嘅嚟到去相信神嘅呢個創造，因為今天我哋成日都講，我哋要去驗證先至叫真。但係聖經唔係俾我哋去驗證嘅，聖經唔係一個理論嚟嘅，聖經係真理嚟嘅，聖經係一個神嘅宣告嚟嘅，即係話神要話俾我哋聽，你唔知啊嘛，我話俾你聽。咁當然啦，話俾你聽嗰個就一定要有權威啦。所以我哋如果相信神創造天地嘅時候，呢個就係嗰個權威嘅所在。當我哋相信神創造呢個天地嘅時候，我哋就相信神就係嗰位有權威、有權能嘅神。佢講嘅說話，我哋就要相信，唔需要去證明嘅。當然，今天我哋碰到好多嘅人就係非常嘅理性，所以下面我會同大家介紹嗰個方法，要解釋俾佢哋聽。首先你要學習先，首先我哋大家基督徒要學習先，因為呢個係神話俾我哋知嘅方法。係咯，呢啲嘅經文就係讓佢哋扯起心，存喺心裏邊，係咯，讓佢知道咧有一位神，讓神嘅大能嚟到幫助佢哋。所以唔信嘅人咧，通常你都會碰到下面咁樣講噶啦，先俾我經歷下神先啦，我就信啦。你同佢傳福音嗰陣時，跟住咧佢話你俾啲證據我睇下，我就信啦。
你等我翻去睇多幾次，明白咗我就信啦。呢啲通常都係好多人用佢自己嘅理性去諗，呢個係我覺得合理嘅，其他我唔相信嘅。你叫我信咗先，信有神，你俾啲嘢我睇下啦，俾啲嘢我經歷一下啦，咁樣。咁所以人嘅理性就產生咗一套以人為中心嘅方法論。但係今日呢段嘅經文係以神為中心嘅方法。要認識神，就係從信嚟到開始。所以聖經喺呢一段嘅經文裏面話俾我聽咩啊？你憑信就可以睇到將來嘅事，你憑信可以對將來嘅事有確據。聖經裏面話憑信就可以經歷到睇唔見嘅神。聖經裏面話話俾我哋知，憑信你可以知道、明白、認識神。信行先嘅。頭先我講過，因為第六節經文嗰度講係有嘅，神已經將嗰個信心俾咗我哋嘅。正確嘅方法，三節嘅經文係內容非常豐富嘅，非常非常豐富嘅。咁大家去查經可以喺其他嘅地方都睇到好多嘅內容，但係今日我盡量嘅嚟到去幫助大家再一次嘅捉住呢幾節經文嘅重要性。因為最重要就係正確嘅方法解釋咩叫做信啦，同看見啦、知道明白啦之間嘅關係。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實底，信心可以讓我哋對將來嘅事有確據。人嘅理性只不過話俾我哋知生老病死，人死如燈滅，呢啲係佢哋從經歷當中觀察得到嘅啫。好人有好報，惡人有惡報，係經驗佢嘅經歷話俾佢哋知。但係聖經話俾我哋知唔係咁噶，有經文話俾我哋知噶。係啊，按照定命嘅人都有一死，死後且有審判。死咗嘅人唔係燈滅噶，係會復活噶，受審判噶。但係信子嘅人有永生，不信子的人得不着永生。呢個係聖經嘅真理，同你用理性、用經歷觀察得到嘅係有不同嘅。所以我哋要接受真理，當然要憑信去接受真理啦。第二係未見之事的確據。頭先唔信嘅人就講，俾啲證據我睇下。聖經話唔係噶，你信你就去相信呢啲嘅確據噶啦。呢個世界係神所創造嘅，記載喺聖經喺創世記嗰度。人今天好多都好即係認同或者叫相信啦，佢好高嘅智慧，因為呢啲嘅證據咧就話好似咧進化呢個嘢咧就一個階段一個階段嘅，咁咧人咧就從猴子變進過嚟嘅，即係進化過嚟嘅咁樣。但係理性就係唔相信有神創造啦，唔相信神嘅存在啦，因為佢嘅理性令到佢相信，我嘅眼都見唔到，你又俾唔到個證據我睇，我點解要相信呢？又相信咩啊？呢個世界周而復始嘅，一年四季，一年過咗就第二年，一年過咗第二年。你講話呢個世界會有結束，有開始，唔係啩？走啦，係啦，人係邊個創造噶？聖經話俾我聽，神創造亞當夏娃喎。天地亦都有結束嘅時間喎。經文好多嘅經文都話俾我哋聽呢個嘅真理。今天我哋已經喺主耶穌降生到今天已經2225年，之前主耶穌降生之前有差唔多4000年，呢個係一個大概嘅數字啦。所以6000年嘅時間，有好多聖經裏邊記載嘅呢啲嘅古人，佢哋已經喺信上面得咗美好嘅證據，即係佢哋同樣嘅係憑住信心嚟到去經歷到神，認識到神。
如果有人說話，如果有人講話，我要病得醫治，我就信神啦。我要發大財，我就會相信有神啦。我咧如果攞到呢個移民簽證咧，我就相信有神啦。呢個唔係聖經嘅教導，呢啲嘅證據只不過就話證明俾你聽，你希望呢啲可以幫你證明有神。聖經唔係咁樣講。一個唔信神嘅人，佢都會豐衣足食噶；一個唔信神嘅人，佢都病得醫治噶；一個唔信神嘅人，佢都同樣可以攞到移民簽證噶。點解你話一定要做到呢啲嘢先信有神呢？所以我哋要信神，然後將嗰啲嘅結果係交俾神。呢個係今天我哋基督徒所明白、所相信嘅。如果先用經歷先推論有神嘅話，呢個唔係我哋基督教嘅真理嘅教導。新約聖經裏面講到主耶穌話：呢個大臣話你翻去啦，你個仔好翻噶啦。呢個大臣信就翻去啦，佢冇問過主耶穌真嘅咩？冇。聖經亦都話俾我聽，喺新約裏邊，主耶穌用5餅2魚餵飽2000人。我冇親眼見過，但我相信有神，我相信神係嗰位滿有權柄能力嘅神。聖經係神嘅話語，所以聖經記載咗主耶穌用5餅2魚餵飽2000人。亞伯拉罕，神叫佢去邊度啊？唔知道，但係亞伯拉罕就憑信，因着信蒙召就出去啦。佢最主要係一個信，遵命而行。諸世界係藉住神創造嘅，雖然睇唔見，但顯然之物就做顯，就表示咗出嚟啦。當然呢啲嘅天文學家可以觀察到好多嘅我哋肉眼睇唔到嘅嘢，但係今天好多人就話我都睇唔到，我就唔信。頭先我講嗰句說話就話你要用啱嘅工具，呢啲天文望遠鏡睇到有，但係你又相信科學家講。但係當我哋講神創造呢個世界嘅時候，呢個宇宙嘅時候，你就喺度懷疑。所以人嘅理性都係其實非常嘅薄弱啊。所以其實嗰個信心係極之重要嘅。所以我哋要相信神創造天地萬物，神創造人類唔係從猴子演變過嚟嘅。聖經最重要講俾你聽，神係從無到有創造呢個世界。所以人用理性就要相信證據啦、推論啦。基督教係按照神嘅啟示宣告，讓我哋去知道呢個世界係點樣嚟噶？日期設定邊個定噶？創世記講得好清楚啦。所以我哋相信神話語嘅時候，我哋就知道神係從無都有創造呢個天地。同樣人，聖經都有再記載點樣嚟被創造嘅。所以我哋要先信，就可以睇到將來嘅事。我哋先信，先對將來嘅事有確據。將來會點啊？聖經話我哋聽，呢個世界會有一個嘅末日會結束。先信，先可以經歷到睇唔見嘅神。當然我哋知道，唔係話一定要憑肉眼見到嘅嘢先叫存在嘅。大家都知道嗬。我哋依家話一啲嘅細菌係存在嘅，但係我哋肉眼見唔到，所以我哋知道我哋唔可以一定話要用肉眼見到嘅嘢先存在。同樣我哋嘅神係靈嚟嘅，我哋用我哋嘅心靈，我哋見到呢個嘅神。當然啦，喺主耶穌嘅時代，主耶穌曾經喺地上生活咗33年，當時嘅人就係可以從肉眼裏邊見到呢位獨一嘅真神，人子佢道成咗肉身。但係今日我哋已經知道啦，主耶穌已經喺天上，
啊。所以先信，先可以知道、明白、認識神。所以最重要啊，正確嘅方法。當我哋向人傳福音嘅時候，同樣我哋唔使急，唔使急，我哋慢慢，首先嘗試讓佢認識、知道有一位創造天地萬物嘅神，就係起初上帝創造天地，一步一步嚟。例子呢度舉咗亞伯啦，同埋以諾，呢個四個層次其實都喺呢兩個人嘅身上面咧係應用咗出嚟嘅。呢度講到就係佢哋嘅經歷，佢哋所做嘅就係為後世留下美好嘅見證。亞伯因信咧就獻祭與神，比該隱所獻的更美，因此得了稱義的見證，就是神使他禮物作的見證。他雖然死了，不因信仍舊說話。亞伯同該隱兄弟細佬哥哥，該隱種地嘅，亞伯係牧羊嘅。喺呢件事情上面，創世記記載得非常清楚。同樣兩個嘅獻祭，神話我悅納亞伯嘅，我唔悅納該隱嘅，結果該隱就生氣。點解啫？我都係將我好嘅獻俾你喎，細佬又係將佢好嘅獻俾你，點解你悅納細佬就唔悅納我咧？其實呢度咧係牽涉到嗰個信心嘅問題，牽涉到個信心嘅問題。兩兄弟父母就係亞當夏娃，其實當亞當夏娃犯罪嘅時候，神係為佢哋做咗件皮衣。呢件皮衣當然係要將一隻嘅動物殺咗，先至可以攞到呢個皮衣。其實呢個係一個預表嚟嘅，就係話人犯咗罪，一定要有犧牲流血，先至可以讓我哋嘅罪得到赦免。亞伯同該隱都同樣聽到爸爸媽媽講呢個嘅故事。亞伯憑信接受咗，就話當我要去獻祭與神和好嘅時候，我要用動物嘅血嚟去獻祭，我要殺一個羊或者殺一隻動物嚟到獻祭俾神。而該隱聽咗之後唔入心，我獻祭就係話將我最好嘅初熟嘅獻俾神，有咩唔啱啫？呢個係啱嘅，但係佢冇去憑信相信，當人要同神去和好嘅時候，去取悅神嘅時候，我哋嘅罪先要得到赦免。所以佢其實種地，佢當要獻祭嘅時候，其實可以同個細佬買一隻羊得咯，但係佢冇咁做。但當神唔喜悅嘅時候，佢竟然冇去再細心嘅思想，而去將佢嘅怨恨喺佢發咗喺佢嘅細佬身上，所以佢殺咗佢細佬。但係細佬雖然死咗啫，呢度講就話佢雖然死了，卻仍在說話。呢個就係亞伯嘅信心嘅果效啦。雖然真係佢俾佢哥哥殺咗，好短，可能個生命好短，但係今天我哋仍然嘅每一次教創世記一定會講該隱亞伯，亦都為到該隱所做嘅錯嘅事，我哋去提醒，我哋要去按照神俾我哋嘅吩咐，我哋做神喜悅嘅事。其實唔係神喜悅羊，唔喜悅地嘅出產。聖經話係個人嘅問題。今天我哋知道人嘅心係好緊要嘅。你嘅心冇專一個向神，你只係讓自己所做嘅滿足自己，呢個就問題出嚟啦。所以亞伯係咗要滿足神、取悅神，
佢聽到父母嘅教導，佢做神所喜悅嘅，呢個人係神所喜悅嘅，呢個係非常非常嘅重要。當然，以諾因着信被接去，不至於見死，人也找不着他，因為神已經把他接去了。只是他被接去以先，以得了神喜悅他的名聲。呢個係以諾與神同行。一個人能夠與神同行，唯一就係話呢個神就係遵從神嘅命令、信服神嘅吩咐嘅一個人。其實以諾係冇見死就被神接去，同埋以利亞都係啦。其實我哋都要學習嘅。今年我哋信咗主耶穌之後，我哋係與神同行。其實我哋做每一件事，我哋都要去取悅神，讓神嘅名得榮耀。呢個就係我哋今天做基督徒嘅責任。呢個亦都係讓我哋去見證我哋對神有嗰個信心。其實可能有好多時候你碰到好多嘅困難，咁我哋可唔可以做噶？我有冇能力做噶？你睇下以諾，佢一直嘅嚟到信服、順從神嘅嗰個嘅吩咐、嗰個命令，做神所喜悅嘅事情，結果佢係被神接去，不至於見死，人也找不着他。唔緊要，聖經裏只有兩個冇死就被接去嘅啫。我哋今天兩個可能啦，一係就話我哋先離開呢個世界，然後去到父嘅懷裏邊先啦，或者當主要再嚟嘅時候，我哋被提啦。呢、這個係即係呢個喺帖撒羅尼迦前書所講嘅啦。即係死嘅人先復活，信徒先復活，提咗上去，跟住仍然在地上活着嘅嗰啲信徒被提咗上去，所以有兩個可能嘅啊。咁其實呢個都唔緊要，最主要就係我哋咁樣相信，我哋係有永生嘅確據。我哋相信主耶穌基督嘅人，罪得赦免，與神和好，成為後嗣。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嘅去到神嘅面前，係因為有我哋嘅大祭司中保主耶穌基督為我哋流血捨命。我哋相信咗主耶穌基督，接受咗主耶穌基督，所以我哋係神嘅兒女。呢個同樣嘅一個俾我一個非常大嘅一個堅固嘅一個信心，就係話我哋都會與神同在。我呢度太多資料啦，我唔想再講啦，因為其實我基本上都係講咗重要嘅就係呢個亞伯同以諾，係咯，最主要就係話兩個都係對神所吩咐嘅、所講嘅，佢哋去細心聽、認真嘅行，呢個就係與神同行噶啦。最後要解決呢個問題，冇信心，我唔信神嘅，我冇信心嘅，你唔使叫我信。第六節點講咧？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悅，因為到神面前來啲人必須信有神，且信他賞賜那尋求他的人。呢度講俾我聽，人要有信就能得神的喜悅，人要信有神才能找到神，人要信找到神，神就會賞賜俾佢。第一樣，嗰個信心係神所賜嘅，所以神冇逼人，但係神要人去信佢，而呢個信心神已經俾咗人噶啦。喺信心嘅即係教會歷史當中，好多信心嘅偉人，佢哋所做嘅，我哋非常嘅嚟到渴慕羨慕佢哋所做嘅。呢啲經文係要我哋去留心去聽，細心去思想，真心嘅尋求，誠心嘅去相信。人皆有信，信咩啊？信有神先。咩信咩啊？信神喜悅有神嘅人，呢個係非常重要嘅第一步。咁人信有神之後咧，先至可以揾到神嘅。咁當然，我哋知道三位一嘅真神，我哋知道下一步就要
認識主耶穌啦。第五，人要信神，神要將神嘅話語賞賜俾尋求佢嘅人。聖經係神嘅話語，認識咗主耶穌之後，繼續嘅對神嘅話語，我哋要去尋求認識。如果你唔信第一步有神，你都唔會認識主耶穌基督。更加你對聖經睇嚟睇去就係白紙黑字，讀咗之後唔知佢講乜嘢，就因為你唔相信有神嘅時候，你對聖經係絕對唔會認識嘅。所以以信以至於信，即係羅馬書講嘅就話，有第一步嘅信，繼續以後我哋嘅信心生活都係憑信。羅馬書講得講就係話冇信，啲人話我冇信心嘅，但係呢度講，自從造天地以來，神嘅永能和神性是明明可知的，雖是眼不能見，但藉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曉得，叫人無可推諉。所以呢隻經文咧，我成日都背嘅，成日都使用嘅，用嘅。當然啦，我要讓呢位嘅未信嘅朋友都知道，其實仔咗喺你面前咯，呢個嘅天地萬物明明可知嘅，就係話其實嗰個信喺裏邊噶，而呢個信咧，讓到你係明明可知，只不過你係將佢壓咗落去，係無可推諉嘅。其實呢個係啦，佢其實係因為佢對神係喺嗰個時刻，佢係有抗拒，所以佢就話冇啊，唔係啊，唔係咁樣。所以對於呢啲唔信嘅人，佢過咗第一步之後咧，神就會讓佢可以去尋找到佢啦。但係唔信嘅人繼續下一步就係話，既然你第一步你都唔相信有神，明明可知嘅你又推諉，即係夾硬話唔係唔係唔係。下一步就係話，神話你冇將我當得嘅榮耀俾我，諸天述說神嘅榮耀，你竟然唔認，更加唔將榮耀歸翻俾我，亦都冇感謝我。你今天存活係我俾你存活噶，你呼吸，你能夠生活喺呢個世界上係我俾你存活噶，你冇將榮耀歸俾我，亦都唔懂得向我感恩。所以佢繼續去睇聖經都冇用噶，因為神唔會將佢嘅話語賜俾佢。但係信有神嘅人，慢慢慢慢一步一步落嚟，就係對神嘅話語明白啦。羅馬書話：神嘅義正在這福音上顯明出來，這義是本於信，以至於信，以至於信。如經上所記，義人必因信得生。我哋慢慢慢慢就會認識到因信稱義嘅呢個真理。最後，我哋知道信讓我哋得生，因為人因信有神，我哋被稱義；我哋因信福音嘅大能，我哋係被拯救。所以人被稱義係本於神，而人皆有信。信乜嘢？信有神。你果信繼續落去，信福音嘅大能就被稱義，可以去到神嘅面前嘅時候得到賞賜，成為義人，被稱為義人，得着永遠嘅生命。所以今天呢一段嘅經文幫助我哋信徒繼續嘅由信以至於信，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去傳福音嘅時候，去知道不信嘅人其實佢係需要第一步，就係佢唔好將佢嘅信心壓落去，睇下神創造嘅萬物，神嘅榮耀係彰顯咗佢喺佢眼前嘅，佢要將榮耀歸翻俾神，呢個係第一步嚟嘅。聖經嘅宣告呢度教導我哋正確嘅方法就係信就可以經歷見到前面我所講嘅。聖經記載唔係單單一個講字噶，有憑據，因為有見證人噶。古人已經傳留咗好多嘅見證啦，11章裏面非常多嘅見證人啦。所以聖經係神嘅話，人要信有神，神就將佢嘅話語賞賜俾佢。主耶穌基督係道成了肉身，所以第一步先信有神先，
下一步我哋就會認識主耶穌基督噶啦。所以認識主耶穌基督，我哋就可以將主耶穌基督嘅嗰個工作，佢嘅為我哋嘅代死擔當我哋罪，呢一步一步嘅同呢個嘅人分享。呢個就係我哋今天學習點樣去傳福音嘅時候，用一個正確嘅方法，跟呢啲未信嘅人嚟到讓佢哋認識神。今天係分享到呢度，我哋同心禱告。親愛嘅阿爸天父，我哋讚美你，你係嗰位獨一嘅真神，你係嗰位創造天地萬物嘅主宰，我哋要敬拜讚美你。所以今天我哋要堅信，我哋要相信神你創造天地萬物，神你亦都係嗰位獨一嘅真神，呢個榮耀係彰顯於天，讓呢啲唔信嘅人去認識，讓我哋去將神嚟到去，讓佢哋可以知道佢哋有一個嘅信心係可以接受相信神嘅。神都幫助我哋，亦都去喺呢個我哋嘅基督徒嘅生活當中，繼續憑信去接受相信神你嘅話語、聖經嘅教導，讓我哋嘅靈命可以繼續成長，幫助弟兄姊妹喺傳福音喺自己嘅屬靈嘅生命上面繼續由信以至於信。我哋咁嘅禱告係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名求。